半斤叉燒，收啲，半肥瘦，係。今日勇 Sir 帶你去食最好味嘅叉燒，208蚊一斤，貴唔貴？買叉燒梗係買名牌，你睇下排晒隊，座無虛席，肥瘦均勻，仲有少少窿邊。呢盒叉燒飯就成為55蚊，食飽帶你去睇好嘢。買樓梗係要買名牌啦。太古集團喺1816年由 John Swire 先生創立，即係話喺清朝嘉慶年間已經有呢個品牌。1972年太古地產正式成立，第一個項目就係全港島第一個大型私人屋苑太古城，之後仲有太古城中心、太古坊、太古廣場、雍景台港運城柏慧苑李景灣、日桃灣日意居日華園、港淘軒星域軒 MPR、西半山4條煙，以上全部都係太古地產喺港島區嘅傑作。2012年仲打造咗驚世傑作傲船 Opus 項目，只係提供咗12個單位，間間都係獨一無二驚世傑作。10幾年前已經多次打破亞洲最貴樓王紀錄。太古地產海德園，太古就係名牌，太古出品必屬佳品。買樓梗係買香港島啦。請問邊一位頂級富豪唔係住香港島㗎？2025年嘅今日，你有機會擁有太古地產位於港島東區嘅傑作 The Headland Residence。Headland 嘅意思就係海邊突出嚟嘅陸地，而且海德園嘅交通四通八達。我今日就喺柴灣地鐵站出發，經過柴灣公園，沿途打下卡，散下步，鳥語花香 ，selfie 一下唔覺意，大約用咗11分鐘就到咗海德園。將來樓下就係巴士總站。海德園同過往太古地產嘅項目同樣，地點非常優越，10分鐘直達太古坊，15分鐘到太古廣場兩大 CBD， 啜一聲去到石澳泳灘、情人橋打下卡、拍下拖，隔離大浪灣可以順便探下一班富豪老友記，騰訊馬化騰、電盈李澤楷、信和黃志祥同李嘉欣開下 party， 消閒購物娛樂，啜一聲就可以去到全港最大兩大購物商場太古廣場同埋太古城中心。咁海德園要賣幾錢斤？叉燒要賣幾錢尺？留言俾我話你知啦〜